好，呢條片咧係講呢種花生醬咧100% peanuts 嘅，冇 trans fat 就唔係普通嗰啲花生醬。你如果喺花生醬嘅個 department 咧，喺 supermarket 你會揾到嗰啲 ingredient 咧，淨係花生嘅啫，冇第二啲嘢喺度嘅。嗱 ，dry roast peanut，nothing else。但係咧，如果普通嘅花生醬咧係有啲 trans fat 啊，第二啲 chemical 喺度，佢呢啲冇，咁就一定要擺雪櫃嘅，因為佢冇防腐劑。但係呢種花生醬有一個問題咧，就係佢有個 oil separation 嘅。咁我今日就示範俾大家睇，有一個辦法點樣處理佢。咁嗰種花生醬可以食1-2個月 ，OK， 唔可以太耐嘅 ，OK， 1-2個月咧。咁咧開咗佢咧，嗱你見到咧佢面咧有浸油嘅，就係因為自然嘅花生醬咧係有油嘅。咁你咧第一次擺雪櫃之前咧要攪佢嘅。我發覺咧攪咗佢，將嗰啲油同埋嗰啲渣撈勻咗之後咧，就會擺喺個雪櫃嗰度1-2個月咧，都成樽好 creamy 嘅。如果唔係咧，你就咁擺雪櫃咧，食到少1/3之後咧，下邊好似石頭咁硬嘅。咁我攞支乾淨嘅刀咧，咁咧我而家煲咗啲滾水嘅。咁我咧就渌下佢先，成支渌下佢。嗱係好滾嘅滾水嚟嘅，殺下滾先。好，殺下滾之後咧仲唔夠，我再做多個步驟，就係咧用呢啲 kitchen towel 啦，啲 rubbing alcohol。嗱 rubbing alcohol 咧，當然你就咁飲佢就會有毒啦，大家唔係叫你飲啊，係咪？咁咧我整少少，成支抹一抹。咁你話咁樣應該食 alcohol 唔會嘅 ，alcohol 佢好快 evaporate， 尤其是你而家支刀咧好熱嘅 ，OK， 1分鐘之後咧就乾咗㗎啦，冇事嘅，你唔會食咗佢，唔使驚 ，OK。咁我而家咧等呢支嘢1分鐘，好啦，咁我而家咧再次用啲滾水。好啦，咁而家咧我係唔會再用廚房紙抹佢㗎啦 ，OK， 搞到佢自己乾為止 ，OK， 我盡量亦都唔用紙巾。好啦，咁而家乾咗啦支嘢，咁咧我就咧成支懟落去呢度，得唔得啊？攪佢面啊攪上底，底啊攪上面。係難搞嘅，但係咧你要有耐性，唔好大力，如果咪飛晒出嚟。搞佢都要3-4分鐘啦，係咪？攪勻少少啦，唔會 perfect 嘅，但係咧好過冇。嗱，而家你已經睇到咧，嗰啲油唔見咗啦，因為佢撈勻咗。OK， 最後呢度，譬如你食麵包嘅咪搽落個麵包度咯，係咪？咪唔會嘥。OK， 咁呢少少唔要啦。好啦，咁記住咧，呢樽嘢咧擺落個雪櫃。嗱，而家你見到咧冇 separate 咗啲油啦，係咪？會好啲嘅。
咁佢呢個狀態咧，你而家即刻擺雪櫃咧，佢就會起碼最頂嗰 80% 咧，唔係一嚿石頭，最底嗰度一定會有少少石頭嘅啦。咁嗰啲冇辦法，嗰啲由佢。